Hello，大家好，又係女人大 L 晒，我係 Cherry 鱈魚，係啦，今日好開心啊，想同大家分享下7樣呢個正能量嘅嘢喎，大家想唔想知啊 ？OK， 好啦，咁啊麻煩，如果你得嘅話咧，你就可以準備一張紙啦，或者一支筆寫低佢，我呢7個重點係啦，令到自己嘅能量咧會提升嘅，係啦，咁啊你可以揾嘢寫低佢啦，係啦 ，OK， 好啦，第一樣嘢係乜嘢咧？記住咯喎。當你聽到有人喺後邊講緊你嘅時間，即係講你是非啊、以淫淫嗰啲講你是非嘅話咧，你唔需要理佢啊，因為點解啊？佢叻唔過你啊嘛，佢超越唔到你嘅時間咧，佢就會喺後邊講你啦，數你嘅不三不四係啦，亦都唔需要理佢。OK， 好啦，第二，你記住咯喎，人哋中意點講就點講咯，由得佢。點解啊？你無需要對號入座。係啊，令到自己唔開心嘅嘢，做咩要對號入座啊？係咪啊？記住咯。好啦，第三係啦，有好多人中意你，有好多人唔中意你。咁點解啊？因為個磁場唔啱，個頻率唔啱嘅時間咧，就會咁樣噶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唔需要理佢啊。係啊，記住啊。好啦，第四係啦，咁啊，第四係好啦，記住唔好太大嘅抱怨。太大嘅抱怨其實咧係冇用嘅，同埋唔可以太多期待或者期望嘅嘢啊。係啦，當你嘅期望達唔到嘅時候，你會好失望。係啦，你期望可能人哋送一份好靚嘅生日禮物俾你，係啦，原來收翻出嚟嘅嗰個禮物原來係唔係你想要嘅嘢，係啦。你期望越高嘅話咧，你跌落嚟嘅失望咧係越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唔好期望太高啊！期望太高嘅話咧，你自己好辛苦啊。好啦，咁啊第五咯喎。咁你喺適當嘅時候咧，係可以發癲噶。點樣發癲咧？就係你可以瘋狂咁樣食嘢啦，瘋狂咁飲嘢啦，瘋狂去買嘢啦，係啦，可以咧，你令到自己開心嘅時間咧，咁你就 OK 啦。食雪糕啊，食薯片啊，你覺得開心嘅話咧，你可以去瘋狂嘅，係啦，或者你可以匿埋一角喊，瘋狂咁樣喊，其實係可以舒緩到你嘅情緒同埋你嘅壓力嘅。咁呢樣我覺得幾好，我都試過係瘋狂去買嘢。瘋狂去買嘢，哇！買咗嗰件衫，好靚，着得出嚟好靚嘅時間咧，我就會好開心啦。買隻好靚嘅高踭鞋，成差唔多4寸嘅咁走出嚟，係啦。咁呢個就瘋狂啦，係。好啦，第六，你想去做啲乜嘢，你咪去做咯，係啦。因為點解啊？其實係冇人在乎你嘅，係啊。你中意做咩咪做咩咯，係咪先？有好多嗱，聽聞好似早排新聞都有講啦，有一個喺地鐵除褲，係啦。咁喂，佢中意做啊嘛，咁佢咪做，但係不過佢犯法嚇，記住犯法嘢我哋唔做嘅 ，OK。好啦，第七，反正開心又係一日，唔開心又一日，咁點解我哋唔開開心心咁過呢一日咧？係咪？好啦，咁你哋今日開心咗未咧？開心咗未啊？開心咗未啊？我今日開心咗啦，因為我今日咧，我同2個朋友仔咧就出咗去食咗個 high tea， 係啦。咁當中食 high tea 嗰段時間咧，咁我哋就分台咁傾偈啦。咁跟住咧，嗰個朋友仔咧就好得人驚。點樣好得人驚咧？佢不停咁樣咧，係講啲好負面啊，同埋好唔開心嘅嘢。咁我就同佢講啦，哇！我哋今日出嚟開開心心食餐飯，食一個 tea 嘅喎。咁跟住佢突然間就話：係啊，真係 Cherry，唔好意思，我今日好唔開心。咁我就將頭先嗰7樣嘢咧講俾佢聽。佢突然間同我講，佢話：鱈魚，你真係當頭棒喝，係啦，令到我係可以即刻將我嘅唔好嘅情緒、壞嘅情緒，即刻冇咗。咁所以我覺得我今日做咗一件善事，好開心。咁所以咧，我今日好想同大家用呢個短視頻去同大家分享，係啦。如果真係當有用嘅時間咧，可以真係拎翻出嚟用，係啦。如果你頭先寫低咗嘅話咧，亦都可以睇翻究竟其實我呢7樣嘢可唔可以幫到你啦？我自己最中意嘅其中一句咧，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多一次嘅。記住，有好多人中意你或者唔中意你，冇問題，冇問題。只要佢唔喺你面前話你係啦就得噶啦。因為點解佢唔會喺你面前話自己啊？因為佢唔可以超越你，只係可以喺後邊講緊你。係啊，呢句好好用，係因為你記住啊，佢超越唔到你先會喺後邊講你，指浸講你嘅啫嘛。如果佢超越到你嘅話，佢就喺前面就同你講啦，係咪？因為我好中意嘅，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咁同我講嘅，咁我亦都係咯。有人中意你，有人唔中意你，呢個係好正常嘅。咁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呢樣嘢，
亦都希望幫到大家。咁啊，試下將呢啲正能量分享俾其他係啦有需要嘅人。OK， 好啦，今日咧就到而家啦。咁啊，大家麻煩可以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分享啦。好啦，咁啊，我哋下次就再見，或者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更加好嘅話題。OK，拜拜。Hello，大家好，今日咧好開心我出咗嚟呢個郊外。咁啊，今日女人大 L 晒，咁啊早排咧就有好多嘅節目啦，咁啊個人好振奮啊，好興奮嘅狀態。咁但係今日咧我就回歸呢個大自然啦，我今日咧就去咗南生圍，係啦，咁啊呢個環境咧，哇好舒服，望咗好多嘅芒草，遠望又見到有一隻好靚嘅白色嘅大白鷺，咁啊將成個人咧係平靜咗落嚟，將我呢12月裏邊呢段好興奮、好振奮嘅狀態咧，就平定咗、回歸咗，係啦。今日咧好開心，就想同大家傾下偈啦。咁啊喺呢一個咁寧靜、咁舒服嘅環境裏邊咧，就望住一片綠油油嘅草啦，好大片嘅芒草啦。咁啊見到一棵棄置咗嘅樹頭啊，其實應該係佢應該較早前打風嗰陣時間咧，就吹到歪晒咯。咁啊跟住佢而家咧就擺咗喺呢度，咁啊我就坐住喺度同大家傾偈啦。咁想同大家傾下近排嗰個生活係點樣咯？因為近排個狀態真係好亢奮啊！咁啊，今日回歸翻喺一個好平靜、好大自然嘅地方裏邊咧，望下山、望下水，成個人係完全係歸咗零啊！歸咗零。咁啊，今日見到好多一家大細啦，係啦，見到好多小朋友揸住一啲嘅樹枝啦，佢就已經覺得好興奮、好開心。但係當我哋人大咗嘅時間，係就算俾你可能有一嚿錢，或者你一架好靚嘅車，其實你都冇佢哋冇佢哋啲小朋友咁開心，係呢個狀態。Hello，頭先咧就喺入邊咧，好多芒草啊，好多雀仔啊，咁樣去同大家分享下。咁跟住咧，我就嚟到呢一度，咁我見到條河，咁啊好得意啦，同埋有好多車嚟緊。咁突然間個心咧，好想唱首歌俾大家聽。呢個唔知點解突然間諗到呢首歌啊！咁啊，曾在這高高低低彎彎曲曲中跌倒，唔知點解好想唱呢首歌俾大家聽下。咁啊，可能喺我生活或者喺我生命裏邊有好多真係有好多嘢都係喺高高低低咁樣去發生啦。咁喺2025年咧，其實都喺我生命裏邊其實都發生咗好多開心嘅同埋唔開心嘅。咁我希望嚟緊2026年，將我舊嘅唔開心拋晒俾個大海，完全唔要，係啦。咁啊，令到我嘅頻道可以爆紅，係啦，就係咁簡單啫。係咁啊，跟住再有嗰啲其他開心嘅事情，再同大家分享。Hello，大家好。咁啊，頭先啱啱咧就喺下邊咧，南生圍下邊嗰度咧，就同啲白鷺啦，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傾下偈啊，見到啲白鷺喺度叫嘅時間咧，咁啊都行咗，我諗大概應該半個鐘頭到啦，我都行咗。咁啊都回顧下2025至2026嘅事情。咁啊跟住上翻車，咁啊再諗到其他嘢喎，我覺得都幾得意。咁啊都想同大家再傾下偈。係啦，咁啊上翻車嘅時間咧，再望到出邊嘅環境咧，哇，仲更加靚啊！因為我哋啱啱喺個車嘅上面高咗少少咧，咁啊望出邊嗰個環境啦，嗰啲芒草啊，咁啊喺嗰啲風吹下吹下，咁其實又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喎。
咁啊，跟住又再諗下，原來我哋可以喺一個咁煩囂嘅生活裏邊，突然間可以坐低靜下嚟諗下，我哋以後往後嘅日子應該係點樣做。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得意，係啦。咁啊，啱啱上咗個車度，咁啊想同大家再分享下我而家個心情係啦。咁啊，希望我真係好希望，我希望就係話可以盡快可以見到其他嘅粉絲們啦。又或者我哋搞個旅行，可以有多啲嘅粉絲們一齊嚟，係啦。咁或者我哋嘅活動啊，係啦。咁我哋可以大家都可以傾下偈啊，係啦。呢個係我暫時喺2026年最想做嘅嘢咯。咁稍後咧，我就會多啲出去噶啦，多啲出去活動啊。咁啊，亦都可以請到一啲身心靈嘅老師啦。咁啊，同大家係講下2026年嘅運程啊，個心態嘅狀態係點樣去做啊，咁樣咯。咁啊，呢個係我而家暫時喺架車度諗到嘅嘢咯。咁啊，亦都希望粉絲們可以大家一齊出外遊下走下咁樣咯。咁啊下一次再同大家傾下偈係啦。咁我咧準備又去下一站，咁啊再同大家睇下邊度仲有地方傾下偈影下相，好嘛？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